諗下，唔好阻住啲高手飛針。我自知之明啊嘛。冇得晒就你點解嘅？因為頭先輸咗俾阿峰啊。輸咩？輸咗俾阿峰咯。啱啱咯。阿峰快過你喎。有人關有人咩事啫？你個後邊嗰人咪就我咯。得閒向後望啊，大佬，專心啲。喂，唔好彈啲泥上我個嘴度啊！係咁彈啲泥過嚟啊你！好啊！喂，唔好再彈啲泥過嚟啦！就係咁，我幫你加個尾沙板㗎。唉，跟你後邊真係好煩。喂喂喂！嚇緊死！冇啊，有都衝咗過嚟啦。嗰啲叮叮聲係我㗎。喂喂喂喂，專心啲。有人啊！屌你，後邊有人啊！係有人 ，sorry。俾你行先喎。俾你行先。係咪啲先？係得住幾多個？仲有好多，10個。早晨。哦，咁我哋行先。明白嘅。呢度嘅聽覺幾好喎。跑咗啊？邊個啊？阿 K 啊？咩？跑咗？哎呀，阿峰推爆咗佢啊！阿峰你推爆咗阿 Ken 啊？佢推爆咗自己啫。唉，今日咁嘅地況咧，就咪踩咁快啦。知道嗬？覺得分心。冇事啊嘛，係嘛？人冇事啊？因為石嚟嘅喎，不過人冇事嘅車都危乎嘅。長玩長有。
幾下快啲，唔使俾頂啊，泵！